神龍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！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龍爺爺，我玩到好熱，想飲凍水啊！小龍，凍水傷脾胃，桑葉沖溫水，清熱又舒服。哇，唔苦噶，清涼好多，比凍水好飲。你每日玩完按3下風池穴，唔會容易感冒噶。係咁按咩？有少少酸，但幾舒服啊！《黃帝內經》講嘅治未病，唔係等有病先醫，係未病先調。紅棗桂圓補氣，秋冬唔會容易凍親，呢個就係治未病最簡單嘅做法啦。好好飲，原來治未病一啲都唔難，唔使睇醫生，唔使食苦藥，日日調理就可以唔生病，真係好方便啊！對啦，治未病嘅精髓就係喺你冇生病之前，用心調理身體，飲啱嘢，做對動作，日日堅持就可以遠離病痛，呢個先係最聰明嘅養生方法。